啫，好冇？好啦，我哋今日個可能仲有個 topic 去到呢度啦。好，我哋有冇一個 bonus 嘅 topic 啊 ？Raymond，咁有個觀眾叫 Fanny，咁佢就話好驚結婚，應該點樣好快咁決定咧？咁點解啊？即係話好驚結婚應該點樣係咪？唔係個 point 就係嗱咁嘅，我哋做某一樣嘢，我哋有個目的噶嘛。結婚係咪係件事嚟？咁你目的係咩先？結婚係行為嚟，咁你做呢個行為嚟做咩先？即係等於我要做運動，因為我要透過運動，我首先就係我要令到自己好健康、好強壯，再用呢件事嚟磨練我嘅鬥志。唔單止要做運動，我仲要係瘋狂地做運動。呢個就係做運動呢個行為後邊嘅原因嚟。得唔得？唔好淨係 focus 喺呢件事嗰度。你問自己究竟咁你結婚，你睇書係咪？你做運動後邊個原因喺邊一度先？係咪啊？咁如果呢個後邊嗰個原因係你想要嘅，你咪做咯。係咁簡單啫。冇人會幫到你點樣可以係要結婚係咪啊？得唔得？你稱咯 ，pros and cons。你做呢件事有啲咩好處唔好處？我講例子有冇？我講例子有冇？我用翻我哋成立 BCM 之前嘅一啲嘅經歷好冇？我破晒紀錄，我有3個運動世界紀錄。咁我破第一個之前咧，係冇人睇好嘅。100個裏邊或者有1個，有99個都話唔得嘅。我自己都唔係100%信心嘅。係咪？因為我想做呢樣嘢，我首先我想挑戰我自己。第二樣嘢我想表達就係咧，原來一個人你唔需要好叻，或者可以係唔識底下，只要你將你嘅心血、你嘅時間、你血汗擺上去呢一樣嘢，你可以由一個唔識做呢件事嘅人，成為世界上最勁嗰個。個 pros 嘅就係我做到咯，個 cons 嘅就係做唔到，失敗咗。咁我要 juggle 啦，係咪？如果你係我，你要 juggle 啦。哇，做唔到好大鑊㗎，俾人笑㗎，乜，但係做到勁，係咪？但係做唔到，攞經驗咪再去過咯，係咪？做唔到，我攞經驗再去過，其實我冇輸噶，呢個世界冇輸㗎，視乎你點樣睇呢樣嘢咯，係咪啊？視乎你睇點樣睇呢樣嘢咯。點啊？呢樣嘢你一定要做咯，你衡量下咯。咁如果人哋逼你，係咩？冇人可以逼我做任何嘢噶嘛？呢個世界係咪啊？唔中意唔好做，中意全力做。但係你後邊嘅原因係點樣？點解有啲人睇住同一個嘅行為，但係如果你目標唔同咧，你出嚟嘅結果都唔同。我用做生意有冇？有好多人做生意淨係為咗搵錢。點解做生意？錢。搵錢，要搵錢，要搵錢，要為自己搵錢，自己好生活，乜嘢都係錢，咩都係自己，咁啦。第二個人做生意，講使命，講原因，點樣將用生意呢個工具幫助到更加多嘅人。同一個行為，唔同嘅原因，呢個淨係想搵錢，下邊想幫好多人，幫好多人解決問題。上面一個自私嘅諗法。下邊一個好有大愛諗法，最終揾得錢多係下邊呢班人，佢唔需要再點樣諗錢，因為錢係一個副產品嚟嘅。點解你要結婚？點解你要做運動？點解你要睇書？係咪？點解你要學車？點解你做某一樣嘢？點解後邊就係最大嘅推動力？OK， 用翻呢個心態，好嘛？咁我今日個直播去到呢一度啦，記住啦，如果你未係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時候，記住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OK， 有啲咩留言留俾我哋，好嘛？咁記住係幫手係share 呢個嘅 video 出嚟。咁我哋下一次嘅 Branch Show 咧，就同大家見面。